今日行一個黃龍坑啊，試下有一條無名石巾。今日同阿輝哥試下，今日攞定一個加餐，唔知得唔得呢個啱買淘寶買噶，哦，仲有一嚿電喺度，哦，咁你試下，咁你嗰條石巾咧無名石巾，咁你試下低呢個加餐，試下哇，好啦，我哋就呢度入去開始。而家呢個位置啊，過咗中龍石間啊，前面就係山險啊，141呢個位置就喺度。哦，呢個壁應該再行前少少啊，行前少少右手邊應該有一個無名石間好似。好，咁我哋上咗呢個壁先啦，睇下先啦。好，阿輝哥，哇，仲喺地下。哦。好啦，OK。呢個壁又係呢個地下哦，個壁喺度。好，我哋呢就左手邊呢度就下開嗰個爬緊。好，呢度上，呢度應該都好上嘅呢度。呢度有條繩。哦，下開嗰而家上緊。好啦，我哋就呢度繼續上噶啦。OK， 得未 ？OK， 好，耶，好 ，OK。我就跣一跣腳坐，而家就坐爆俾我。175嘅高度啊，呢個位置啊，我哋行呢條無名石間我地圖就冇，我唔知你哋有冇啊？應該都冇噶啦。係啊，即係呢個大壁上嚟。哦，大壁係呢個地下，頭先嗰個大壁係呢個地下。連間上嚟。哦，連間上嚟，咁呢度就呢個壁啊。呢度呢個大壁。哦，我哋就呢度爬，呢度上去。地圖話冇。三險就係呢度，哦。係咯，三險一路直行就係啦。咁我哋就右手邊呢度上去。好，今日試下行呢條。哦。哦，有絲帶喎！喂，真係有一條紅色嘅舊少少呢個就，呢個紅色呢個絲帶。好，好啦，我哋就咁住一路上去噶啦。OK， 好。因為嗰陣時我哋好似又冇做記錄。而家就入嚟少少喎，110。哦，頭先之後呢個地下上嚟喎，黃龍坑喺地下。哦，呢度仲有一個大壁咯就，哇！呢度就冇得上咯，真係。冇得上啊！就算中間位都上唔到。個壁一路都定唔到。係啊，一定要靠右。呢個壁，呢個大壁呀。咁我哋呢度冇得上，我哋就挨呢個右手邊。係啊。右手邊嗰邊有一條絲帶，我哋右手邊呢啲絲帶都好新淨，應該呢排有人行過噶啦。好。都唔係新淨啦，都有起碼過幾兩個月噶啦，起碼都。哦，1-2個月都唔算，1-2個月都唔算雷噶啦。嗱，呢個白色絲帶咋？好。嗰邊仲有一條紅色噶。好，我哋就沿住跟翻佢嘅絲帶呢度上。OK。而家呢個位置啊，220。好。嗱，呢度就一個壁，嗰個絲帶應該即係喺嗰個右手邊，我哋就挨咗呢度上嚟咯。左手呢度有一個壁喺呢度。好，下開過喺地下，見到就慢慢啦。呢度一個壁。哦，上嚟之後呢度又有一個大壁嘅喎，你睇，真係啊！見唔見到？呢度有一個大壁，咁我哋就沿住呢度繼續上，呢度都好密林噶啦。好，你睇，咁我一路睇上去睇下，再高少少睇下呢個壁打橫過去定係直踩上去唔知啊。呢度有個壁啊，呢度有個大壁，呢個大壁可能上唔到，可能隔離即左手邊踩上去應該得嘅，就開高而家上緊嚟。喺地下，都有一個壁。好，我哋挨住左，右手邊有一個絲帶，嗰啲帶咁我哋冇挨左手，我哋挨右手呢度壁上嚟。
OK， 好。就呢個位置呢就200哦嗰度，哦，就呢度呢就好多絲帶咧，就舊絲帶就新舊嗰啲，我自己加咗一條，哦，3月8號，哦。咁我哋頭先呢個大壁呢就係呢個右手邊，我頭先拍片個大壁呢個地下呢啲打橫過嚟左手邊，哦，有一條路，呢度好多絲帶呢度嘅，咁我就沿住呢個左手邊嘅上去噶啦，好，就駁翻頭先我哋右手邊嗰邊話有絲帶，我哋直踩上嚟，哦，呢度就一路有絲帶咧就，呢度有絲帶就，好多絲帶，咁我哋要沿住跟住呢條絲帶咁樣一路踩上去噶啦，好。就開過喺度 ，yes， 誒，好啦 ，OK， 到上，我哋而家呢個位置243，哦，佐川油漆，我哋就到咗呢度就沿住呢個石間上噶啦，哦，呢度上嚟呢個位置就有一個壁，呢個絲帶就好多啦，真係，嗱你睇，呢度係絲帶，要小心濕滑，呢個絲帶，嗰個上面又有，呢度又有絲帶。哦，之後呢度就係一個壁，哦，細細個壁，咁我哋就呢度上去啦，沿住呢個石根，跟住呢個絲帶咋，哦，我哋就呢度上，就開過而家拍緊，又濕又滑，係啊，濕啊就係呢個石，真係要小心啲，所以步步為營。右手邊得唔得？右手邊要絲帶啫嘛，好啦，係咁先 OK。呢個位置293，地圖呢度超過300啦，得293。好，我哋就一路上嚟，跟住挨咗上嚟哦。沿住石間上，呢個石間呢度都 OK 嘅，好好行嘅，唔使咩剪嘅。個絲帶都好多，我哋蝸牛都見到。哦，呢度就係一個壁，哦，就開嗰個上緊。呢個位置就喺呢度，好。呢度就有一個邊，都好好行嘅，都 OK 嘅，都唔使咩剪。好啦，我哋繼續上啦 ，OK。就呢個位置哦，行到呢個位置335，以前應該有人喺度住過。348。咩嘅？行到呢個位置，條根好似冇咗咯喎，絲帶又唔見喎。就係條根又喺度。呢度好似以前有人砌過幅牆喺度嘅呢度，係咯，呢個位置絲帶又唔見啦，條根好似又收窄咗，我都過到，但係絲帶就呢度暫時就唔見有絲帶噶啦，咁我哋就沿住呢度條根收窄咗，咁你繼續直踩上去噶啦，我哋就咁樣沿住呢個石根直踩上去，睇下前面仲有冇絲帶。好，呢度就比較密林啲，呢度嘅而家嘅位置哦，就呢度開始哦，上到呢度就370，咁呢個位置呢條根就喺嗰邊，望仲好高可以，係啊，好似突然間到咗頂，唔係呢度好似冇咁嘅，呢個條根係喺呢個右手邊就冇噶啦，我哋喺住左手邊呢度係啊，呢度就冇咁多。嗰啲草啊，咁多密林，係啊，冇咁密林啊！我哋就挨咗呢度，呢度自己揾路，都係自己揾路啦，就開過喺度。Yes，OK， 好，咁自己揾路啦。咁我哋就右手邊嗰邊呢就條根呢就冇晒噶，要好密林。咁我哋就挨咗呢度，係啊，自己係啊，揾地方行出去噶啦。呢度就唔見有絲帶噶啦。呢度就比較密林啲，自己揾路，係啊，自己揾路噶呢度，絲帶就冇噶啦，呢度好啦，我哋呢度包出去噶啦 ，OK， 食啲嘢啦，而家行到呢個位置，佐川油漆到右龍呢度，哎呀，應該右手邊嘅，應該頭先行右手邊可能就將龍咯，應該就係咁樣噶啦，339。呢個就係右龍咋，呢個就係右龍，咁我哋就呢度落去啦，唔上啦，就呢度落右龍呢度落去，好，出發。
包夠啦，包夠林啦我哋。好，幫我結隻揾一結隻，下次再揾睇下右邊睇下過唔過到。好啦，喺度落山，幽龍三險。哦，呢個位置哦，我哋冇上，跟住喺呢度落翻嚟。哦，淨係行呢一截，即係呢一截咯，冇名嘅。哦，呢個位置嘅三險就喺呢個地下咯。哦，呢個頂一路落去。咁呢個位置呢就真係好企啊！大家，呀，幽龍嘅呢個位置咋？開過而家落緊嚟。好，呢度都有繩一路上去噶啦。好，一路有繩。開過呢度落嚟，慢慢拿。好，好啦，咁我哋就繼續呢度一路落去。好，OK。到安全點。啊，落咗嚟啦，好，三險就喺呢度。好，呀，頭先呢個壁頂呢度落嚟，好，上面落嚟，就係呢個右手邊咋 ？Yes， 好，呢度一條山路上去，好，上到呢個頂，幽龍就喺度，三險就一路直踩上去，好，好啦，咁我哋就呢度落翻去噶啦，好，呢度落山，呢度翻去，好 ，OK。哇！呢個今日嘅行程哦，好，就咁樣打個圈，上面嗰一節真係好密集，冇行，好，咁樣打個圈翻嚟，好，收工，又一日，好，海哥喺度，好啦，我哋就呢度出去噶啦，OK。